早晨啊，琴晚瞓得非常之唔好，去到今朝凌晨5點幾先瞓得着，但係都係瞓得唔冧。可能係因為尋晚剪片啦，剪得太過投入，對住部電腦又太耐，啲藍光入晒個腦度，好影響睡眠，所以瞓得咁唔好。好啦，今日開始啦。今朝早餐一杯齋啡，2粒水煮蛋，一杯大水，2粒蟲草丸同1粒 B 雜。好啦，開餐啦！食咗蟲草丸同埋 B 雜先。2粒水煮蛋啊！我調味料。攞一包呢啲防素，咁水煮蛋呢就唔會太過淡而無味啦。靚都靚啲，食都食得開心啲。今日午餐2件雞腿、菜、沙律、青瓜吞拿魚蛋沙律。開餐，食菜先啦。真係眼闊肚窄，以為自己食到咁多嘢啦，到頭嚟係食唔到嘅。啲肉醃得耐咗啲，好重味，唔係咁中意食。沙律又係食剩一半，菜剩翻幾條，好飽。一杯水加一杯電解水，慢慢飲咗佢呢個下晝。300ml 豆漿無糖嘅2盒康寶萊。哇！喺度做咩？食齋啊食，超正！你又好啦，有得食。我要忍口，唔食得。